小心啲呢個人。咁呢個人咧，我講咗一定會講佢全名噶啦。咁我而家講啦，佢全名叫苗其志。咁喺好多年之前咧，佢去欺騙一啲女仔咧，佢叫 Jerry。但係去到我手上嗰陣咧，佢叫 Taurus 啊嚇。咁唔知啦嚇，咁唔知點解佢仲改過幾多個名啦？原來佢又扮過日本人啦。咁我首先講咗我個遭遇先。咁我初頭咧呢個人咧就突然間喺 Facebook 出現，係真係好突然。咁我其實真係唔記得幾時 at 嘅。係話說點解佢會彈咗出嚟咧？因為我就 forward 咗一間球衣專門店，咁佢就話做緊 promo 巴塞波衫有得平，印碧機唔知加幾多錢。咁我就 share 咗出去啦。咁我仲問人，咁其實我買西班牙好定係買巴塞好？我都係想買碧機啫。咁我又唔中意巴塞，應該買西班牙啦。咁佢就嗰就搭咗爹喎。佢話佢識人，咁啊幫我訂啦，定幫我買。跟住我就以為，咦唔通係即係一啲我睇波識嘅志同道合啊咁樣，咁幫我訂，我仲問佢幾錢。咁佢話你要幾多年款啊？跟住我話咁梗係最新啦，有粒星咁樣，咁就再印埋碧機。佢話佢送俾我，咁我都好 surprise 嘅。咁跟住我一路都話俾翻錢佢，而佢話唔使。咁跟住好啦，到見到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同我用英文講嘢嘅，即係講咗幾句啦。咁梗係知佢識講中文啦。如果唔係我打啲中文出嚟唔識睇啦，係咪先？咁就中途佢係特登咧，我走啦，佢係攞去我公司附近俾我嘅。咁我走啦，上翻公司嘅時候，佢係用英文嗌住我 remind 我入面有張聖誕卡，記得睇。咁個聖誕卡嘅內容咧就咁啱就係我早幾日啦，即係唔係今日嘅早幾日，係當時嘅早幾日咧喺 Facebook 打過。咁因為其實我都知身邊嗰陣咧係有男仔追緊嘅，咁咧我就只不過講下我嘅要求咧，就係、我話我想揾嘅男朋友咧係一個，當我睇翻先，我要嗰個係我要一個可靠，唔呃我，照顧我，亦都可以真係有能力照顧我嘅人，識得尊重我嘅，同埋錫我嘅男朋友。咁佢喺呢張聖誕卡上面咧就寫翻晒呢段說話出嚟。咁我咦 OK 喎，呢個人真係幾細心睇住嚟寫。但係我又會諗咯，呢個世界有幾多個咁細心嘅男仔先？咁嗰人都覺得冇乜嘢嘅。咁當晚咧，佢就同我講去同屋企人食飯，係啦。咁跟住，但係佢又過翻嚟接我收工喎，去行街。咁而行完佢都見到我屋企人啦。行完街，因為我去揾我屋企人啊嘛，輪到。咁佢又跟埋嚟咯，又一齊食糖水喎。咁初頭其實一路都覺得 OK 啦，冇乜嘢啦。咁但係當晚就已經有，我都未真係好確實話拍拖咧，佢就話結婚。咁啊，好快有老婆啦！喂，咁我即係我會企咗喺度咯，因為首先我自己真係唔係好恨嫁嘅，同我講呢啲就唔係好感動，真係。咁如是者啦，總之就過到咁啱嗰日係禮拜六，因為我記得我去入票，佢就話佢唔知點樣咧，佢個堂細佬咧將 Citibank 張卡就食咗，咁就冇錢，而佢喺錦田，即係佢總之佢成個過程佢包裝佢自己個有錢仔嚟嘅。咁跟住就佢堂細佬總之又食咗卡啦。佢喺錦田，點解喺錦田咧？因為佢睇緊一笪幾萬尺嘅地，咁攞嚟做咩？佢諗住咧同人夾份租嚟做 war game 嘅。咁樣咁就所以嗰度就附近冇銀行，又冇得入錢俾佢細佬。咁我奇怪，我咁你想點啊？佢幫我入2000蚊俾佢啦。跟住我話入2000蚊，跟住我話但係佢張卡食咗喎，我入去邊俾佢？跟住入馬會，跟住我咦入馬會 OK 喎，咁我話，跟住我已經覺得即係有一個同事咧就警惕我嘅，佢話唔好啊，唔好撚制啊呢啲嘢，你真係係咪先？跟住我話1000、2000蚊當買個人格啦咁樣，咁我就真係入咗1000蚊俾佢，咁佢話當晚俾翻我，佢啲說話仲要點咧？即係我唔想同你為呢啲嘢鬧交，我即係今晚會俾翻你，因為咧我只係覺得。我有老婆，我使乜呢啲嘢都麻煩朋友啊？咁有鳩佢啦，係咪先1000蚊？咁跟住佢當晚梗係冇俾我啦。咁啊當晚仲去揼骨啦。咁佢又仲要冇錢俾喎？點解會冇錢俾咧？因為咧佢話落咗工地，咁嗰啲師傅咧冇糧出，咁佢幫老細出埋糧。咁我就拗晒頭，我話你幫老細出咗幾錢糧？30幾萬。我話哇，嗰個老細邊個嚟㗎？我話你帶錢打工嘅點解？話佢老細識埋佢老豆嘅，咁跟住就所以都幫咯，覺得唔會走咯。跟住我話如果我老細咁樣咧，
我話1萬幾千咧，我已經真係俾晒面噶啦。你叫我攞30幾萬出嚟，我真係唔會。咁跟住咧，又經過唔知邊間珠寶店咧，就又話帶我入去揀戒指咯。咁我話喂，梗係唔好啦，我不如你買咗先啦，你嚟同我求先價啦。咁因為我真係唔係好恨啊嘛，咁唔行入去。咁好啦，跟住一路啦到平安夜定聖誕節，因為我聖誕節放假，我就同佢一齊先去食，同埋佢屋企人嘅。咁當日影咗啲相啦，咁我就擺上 Facebook 啦。突然間就有個同學同我講：你男朋友係咪叫苗其志？我話係啊，做咩啊？我勸你即刻同佢分手。即係呢個就係個真實嗰個開始，你本身陶醉緊，跟住嘅事實開始啦。咁事實咧就開始就係咁點解啦？一個女仔真係墮咗入情網之後，你梗係好問點解先同佢分手？佢話我朵臭晒噶啦，佢呃女仔。咁呃女仔呢啲位，你覺得唔重要噶嘛？因為你會覺得自己係個例外嚟噶嘛。即係我嗰陣都諗，我而家喺佢屋企，我喺佢隔離。咁跟住佢話走，你而家真係即刻走。咁啊好激動啊！點解會即刻走咧？咁跟住咧，我就真係自己心思思上網去揾佢全名，到底做過啲乜嘢？佢話佢上晒報紙。咁其實期間呢個 Taurus 咧，就佢有同我講佢坐監嘅。咁佢坐咩咧？就係佢話坐傷人。點解我嗰陣即係頭先咪後我都有講？我點解遇到呢個人嘅時候，我有啲懷疑咧？因為佢同我講坐3年幾，就係衰傷人，打到人癱咗。咁我覺得好奇怪啦。因為我曾經咧同一個男仔糾纏過，咁嗰個男仔追我啦，追唔到，攞蛋糕掟我生日。咁我跌咗落地，我除高踭鞋打佢，佢報警。咁咧警察就話我有武器嗰啲傷人啊。咁我都係自衛啫，咁我最終梗係冇事啦。我到而家都好清白啦，冇案底啦。咁但係咁樣我攞隻高踭鞋，我真係冇打到佢啲乜嘢，我都有機會坐3至5年。而佢打得一個人癱咗，佢話佢坐咗3年，梗係冇可能噶嘛。所以我對呢個人已經有疑心嘅。咁到講完俾我聽佢係一個壞人嘅時候咧，咁好啦，最精彩嘅時刻就真係出嚟啦。我估都估唔到，你上 Google 打苗其志啦。你有5版 search 到出嚟，真係佢相都有好多，仲其中一張相係佢都 send 過俾我嘅添嘅。咁即係叫啲聽眾咧，第時識咗個男仔之後咧，首先上 Google search 下個名先。可以㗎，咁即係其實佢都係極端大單嘅。你諗下，你喺 Yahoo 打到苗其第3個字都未打嘅時候，係有相關搜尋啊！即係個怨氣好大啊！睇嚟啲聽眾，你明唔明啊？係相關搜尋啊！咁樣咁跟住原來咧就有人真係喺 Facebook 發起嗰個群組啊，小心呢個人。咁其實佢做過啲乜嘢咧？咁嗰啲報道咧最 update 嘅咧都係到2008年，佢係有37個案底，有37個乜嘢案底咧？咁就37個係行騙啦、盜竊啦。咩仲有啲咩棄保潛逃，即係類似呢啲啦。咁樣咁個故事咧，我睇到最深刻，即係第一個咧，咩淫機解密啊，係啦，淫機解密啦。咁啊，俾人開個 blog 係話佢噶啦。咁其中另外有一單咧，其實都應該係同一單嚟噶，我相信。咁就佢當年啊嚇係27歲嘅。咁咧又話佢有型靚仔，就偏偏中意講大話。咁曾經喺獄中寫信俾佢當時嘅女朋友，話化名啊，唔知真名 Kitty 啦，解釋因為新金微博有爛到先至會再犯事嘅。咁啊各樣嘢啦。咁而佢嗰幅畫咧係真係亦都喺上網有擺翻出嚟嘅。嗰幅畫咧係我真係上網又睇翻咧，我真係醒覺。因為話說佢係當時同緊我一齊咧，佢係 send 咗一幅圖畫俾我，因為佢話佢做工程繪圖噶嘛。咁佢話我畫咗幅畫送俾你，咁嗰幅畫咧就色彩繽紛啦，粉紅色啦，有隻我唔知即有一男一女啦，唔知企鵝定天鵝啦，跟住咁樣。咁而到嗰陣咧，我係上網係又揾得翻呢幅畫，就係佢當時喺入面啦，啲人話即係寄俾佢嗰個女仔嘅。咁咧佢曾經犯案係點樣咧？扮遊客啦，去多間鋪頭行騙啦。咁咧又去爬山用品公司啊，嗰啲去撻嘢啊，仲要連店員嗰啲電話都食得唔好嘥啦，完全唔放過啦。咁又試過點咧？去欺騙一個19歲嘅女孩子啦嚇，唔知點樣網上認識咗啦，識咗6個鐘咧，
就屌啦，同即係咪即係搞人哋啦嚇，去爆房係咪先？咁啊爆完房咁啊，第二日肚餓咁啊大戰完，咁啊落去食嘢啦。屌你老味食嘢咧，佢幫人攞手袋喎，屌你咩成個袋行撚埋喎，係咁撚樣都做得出，即係又食又拎喎，哇！咁其實講到呢度我就真係要拍下張台 touch wood 講，佢幫我攞咁撚多鑊手袋咧，我都未試過唔見嘢嘅。咁可能真係唔見咗啲散紙，如果散紙你都立咧，你一冚家產嚟嘅。咁啊，唔好擺咁多10蚊散紙入去，我同你講，好大誘惑㗎，真係。跟住咧就，喂，即係 touch wood 啦，係咪先？佢用部咁嘅爛鬼 Note One 啊，佢真係爆，真係爛嘅部電話。咁啊，我部 S3 都冇唔見啦，係咪先？咁跟住咧，佢仲要佢唔知點樣犯案嗰件衫，俾人畫咗張圖咧，戴眼鏡，着嗰件綠色格仔恤衫咧。綠色格仔衫，而我又真係見過嗰件衫，咁同埋總之佢真係有圖片嘅，係好肯定嗰個係佢嚟嘅。點解又咁肯定？因為我同佢翻過大陸啊嘛，咪話佢揼骨冇錢俾嘅條撲街，屌你老味咁啊睇撚過佢個身份證啊、回鄉證咯。佢仲要初頭我問佢叫咩名姓乜啊，佢唔撚同我講，佢話佢姓廖啊，係過關我先問佢做乜撚嘢，你張身份證姓苗，你同我講你姓廖。佢話唔係啊，因為咧我唔知係咪真係你咁，但係我依家咧識咗你，我真係覺得我會同你結婚。以後呢，我同你就會黐埋一齊咁，我先夠膽同你講咯。咁已經好大問題啦！開頭已經擺個假面具俾你就咁梗係啦，所以提防咗啦已經。都唔知百家姓佢用咗幾多個啦，其實已經。哇！佢有扮過日本人，佢話自己阿媽係日本人，咁我唔知啦吓。咁佢曾經又即係佢呢度咧講啊，引述翻咧就係、探員拘捕佢嘅時候咧，咁佢同警員引述翻自己咧。又係喺美國大學一間大學畢業啦，咁跟住原來佢根本就18歲開始已經成日出入監房，佢咩乜撚嘢會考到嗰啲咩2A 啊定 A level 嗰一個1A 咧，或者識日文咧、英文咧，全撚部都喺監房讀嘅，佢有撚去過美國讀啊，咁啊已經係一個錯誤啦。佢仲成日同我講乜撚嘢，佢係 professional 啊，又係因為嗰邊讀咩乜鳩 science 話屌唔撚記得咗 sport science 係，跟住就所以佢係一個 professional 啊，對於咩乜撚嘢教我做運動就好撚叻啊咁撚樣啦嚇，又話叫我想減肥食啲乜撚嘢啊嗰啲咁啊，費撚事睇佢鳩噏啦，我自己都做美容係啱啱啊，咁啊跟住之後係啦，再講翻報道引述咧，就係佢一個中意去酒吧啦，上網識女仔，經常向人自吹自擂係外國嘅留學生啦。跟住亦都外表俊朗咧，又識得外語啦，咁又令好多少女咧心動而墮入騙局嘅。咁啦，好啦，頭先就跟住咧就一路引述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單啦。就係識咗佢2個月啊，就成功約到佢出嚟。咁首次見面咧就情深款款問你使唔使做我女朋友啊？咁樣咁睇完戲咧又帶去尖東海旁啦，咁樣咁啊跟住去爆房啦，爆撚完咧跟住就狐狸尾巴就出咗嚟啦。第二日離開酒店咧又話有人急需要錢，就問又去借2000蚊，又係2000蚊。跟住之後咧食晏咧又扮晒體貼啦嚇，幫佢攞手袋啦，冚家產就攞撚咗個手袋走咯，仲可以氹撚到啊！唔知點解條女啊，佢好撚嬲嘅就話報稱俾人強姦，但係咧其實個女仔咧就諗住揾得翻呢個苗期子咧，就攞翻個袋就咁算，仲諗住係繼續拍拖嘅，唔知佢做過啲乜嘢，條女咁冧啊嚇！咁跟住咧又呃過人哋話佢自己喺巴西開餐館啊，跟住唔撚知，總之好撚多啦。佢咧都諗住咧氹鳩我啊，屌咩舉鳩我上去安信借錢，又或者想做生意。而嗰陣其實我已經俾佢知道咗咧，我係知晒佢所有案底或者之前佢做過嘅嘢。咁佢就同我訛稱咧，記住係訛稱啊嚇，我用個 terms，即係佢自撚幾係話嘅。想同我結婚啊，定落嚟啊，30歲人一事無成啊，各樣那樣啊咁樣，咁啊覺得我真係好啊。咁跟住佢就話但係佢真係想做生意，想同我有美好嘅將來。咁我咁你做咯。不過佢話不過冇錢，不過冇錢咁借咯，去銀行借。佢問我冇錢我就冇噶啦。咁啊其實心嗰句你老味啦，我有109700啊，我唔撚會跌1蚊俾你啦。老味你想做生意，你有乜理由問我攞嘅啫？咁跟住之後佢話咁佢借啦。咁我一路都水溝佢啊，我就話我 send 晒啲料上安信啊。咁我話佢話可以批6萬喎。咁啊，不過要等我份料7至10日審批咯。不過如果唔得咧，咁我即係總之如是者水咗一輪。咁我叫過佢，我話咁點解你唔借啊？跟住佢話
佢個名借到，即係佢話我都知道晒佢所有嘢啦。如果佢個名係借到嘅話，就唔使問我。跟住我揾人揼料咪得咯。佢話唔撚得喎，犯法。跟住我話你還咪唔犯法咯，你唔還就點撚樣都係犯法㗎啦。咁啊，跟住佢就話佢唔會做呢啲嘢啊。跟住我話咁唔緊要㗎，你叫人去借啦。即係咁，我梗係唔撚想自己借啦。咁一路咧，其實我諗應該由佢知道我知佢嘅嘢嘅時候，佢應該揾第二個落手噶啦，都知道冇可能噶啦嘛。咁咧我就開始發現咧喺 Instagram 呢個 Apps 度啦，發現咗佢其實同另外一個女仔有交往嘅。咁其實我同佢正式真係斬到啦，因為佢都會問我揾我錢我噶嘛，仲會間唔中講啲你好耐都冇叫我老公，我屌你老味，我心諗嗰句。咁咧其實佢同另一個女仔交往緊嘅，咁一路喺 Instagram 其實都睇到噶啦。咁我都即係其實我曾經一片好心 at 過個女仔個 Facebook， 咁我真係想講個事實俾佢聽。咁我就可能我枉作小人咗啦。咁屌嗰條女戇鳩鳩喎，俾撚翻嗰啲內容，我只不過係嗌咗一句喂靚女，即係用英文啊，喂靚女，你想唔想知真相？佢應該俾撚咗呢個苗琪智睇，跟住條仔打嚟問我你喺邊啊？我關你撚事啊！咁跟住佢叫我唔好騷擾佢哋，咁即係好明顯佢應該喺個女仔隔離啦。咁佢中意啦，咁我咪問翻佢你自己做過啲乜撚嘢啊？我點撚樣騷擾你法啊？咁個女仔既然繼續，即係可能頭先我都錄完嗰個節目，我都覺得可能個女仔真係咧命中注定有呢一劫嘅。咁我都阻止佢唔撚到。啱啱直至頭先仲睇到 Instagram 入卡地亞睇戒指，即係唔知邊個俾錢啦嚇，或者可能冇買啦 Window Shopping 啦，唔知啦whatever點都好啦。咁其實就真係有個咁嘅壞人嘅。咁佢上咗報紙咧，就只係呢啲咁小事。咁同埋都引述，其實個報道係真係講佢係講大話講上癮，佢自己都係咁講啦。係佢自己當事人苗琪智自己都話講大話講上癮啊，點樣嘅。咁其實我個遭遇就唔係話唔見好多錢，因為有啲真係褲穿窿嘅。咁而我一個提醒我嘅朋友，佢嘅朋友都落咗答，都有真係褲穿窿嘅。咁其實我就真係 touch wood，又係我好好彩，我福大命大，即係我死唔去。咁我就因為我擺咗張相去俾啲小學同學睇，擺咗上 Facebook， 先至有人咁樣提醒我嘅。如果唔係，我都真係仲戇鳩鳩㗎。我可能未必諗住結婚嘅。咁點解我今日特登喺呢個節目度嘥咁多時間去同大家講呢件事咧？因為我唔知我身邊會有，因為其實就連依家受騙，我唔知啊，可能阿浪子阿騙子真係動咗真情會同佢結婚，點都好啦。咁佢真係曾經有37次，已知就37次啫喎。屌我嗰個我冇報警先啦，係咪先？佢會有案底啊。咁我舊同學個 friend 啦又冇啦，即係已知37次喎，唔撚知可能370次喎。咁樣咁我覺得就同埋依家嗰個女仔咧，同緊佢一齊嗰個女仔咧，可能佢未必係唯一添㗎。佢亦都有同我嘅common friends 㗎。佢個 common friends 就係 Wilson 嚟嘅同事，係啊，真係好讚歎我把聲似阿 Jam 嗰個啊。咁係啦。咁依家既然嗰個同我已經有 common friends， 我只係覺得我好驚我身邊再有一啲女性咧會成為佢嘅獵物。咁所以我就即係藉着少少我都唔係話真係一個有知名度嘅人。我只係一個咁啱有咩機緣巧合係真係可以喺呢個網上去一啲平台可以去發表下好多嘢嘅一個人，而就好彩我嘅節目真係都 OK 有人聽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喺呢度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其實真係有啲咁嘅人嘅，同埋呢個人個全名咯，佢無論佢叫 Jerry 好 Taurus 好嚇乜都好啦，咁佢個真名佢身份證個名唔會改噶嘛，係啦，佢姓苗叫琪智，佢扮日本人點都好，咁呢啲係改變唔到嘅。佢係1981年6月2號出世嘅，係啦，咁81年啊，係，所以佢咪話自己30歲人一事無成，好想同我結婚咯。係啊，佢真係講過噶呢啲嘢，咁即係一個佢係咁順口開，同埋個報道都有寫咧，其實佢係一般嘅手法嚟噶。個女仔冧佢係冧佢咩咧？會照顧埋佢屋企啦，做得咁辛苦，不如唔好做我養你啦。我同你結婚啦，買晒戒指求晒婚。佢3番4次都同我講噶，我話你買到嚟咪，我話你求到先啦。即係可能其他女仔會好冧嘅，咁我先答得咁撚衰格嘅啫。因為真係成年都唔撚拍拖，一拍拖遇到騙子喎，屌你咩！我出年仲邊撚度咁拍啊？啱唔啱啊？咁樣又同我講，佢當初識我咧，
我未踢爆咁多嘢，佢係扮有錢仔啦。咁佢屋企其實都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嘅。咁報道就話佢爸爸咧就咩小巴唔知啊，總之類似呢啲啦嚇，即係一啲駕駛性嘅行業啦。咁都係唔係話打人工嘅，應該係老細啦。咁其實佢真係唔缺錢嘅，我相信。咁而佢係坐監期間都可以考到咁好嘅成績，我相信呢個人係相當聰明嘅，同埋佢可以講大話講到咁純熟咧。佢嘅應變能力都應該相當高，同埋佢當佢知道我知晒所有嘅嘢嘅時候咧，佢亦都係好撚厚面皮咧，係繼續自圓其說繼續講佢嘅大話，繼續佢好撚堅持添，話想同我結婚。咁你唔好理佢背後做啲咩，其實呢個係真係一個聰明嘅人嚟嘅，不過佢真係用錯地方咯。唔係佢太純熟咯，即係佢經驗太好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見你同佢斬纜咧，佢可以好快又可以將個即係將個 focus 去另外一個女仔嗰度。係未斬已經去咗第二個度咯。即係係佢我知晒嘅時候已經去咗第二個啦。所以佢係其實佢係我懷疑佢係漁翁撒網。佢根本就係、都話已知嘅就係咁樣，同埋佢醒咗一樣嘢。佢同我轉 relationship 咧，轉咗2日，佢話佢 Facebook delete 咗，成個 Facebook 都唔要。咁我會覺得你應該 block 咗我啫，驚阻住揾食啊嘛。嗯哼。係啦，咁同埋佢Instagram 你都唔會睇到佢同佢自己女朋友嘅相咯，我相信。咁佢女朋友會擺咯，佢會回覆咯。咁佢要揾食噶嘛，咁佢梗係有好多細微 detail 嘅嘢，佢自己會諗得到，一定會俾你哋呢啲人諗到先嘅。但係佢係真係歪晒，佢先係行騙，繼而就呃女人。咁同埋，我真係覺得滾噶。已經係唔係千唔千6蚊嘅問題，係即係屌你職業騙子咯。總之係好唔識講嗰種感覺。就算不過咧，我而家睇翻佢同嗰個現任唔知唯一定係其中一個嘅女朋友咧，咁其實個心睇到真係沉一沉嘅，可能真係都相信過呢個人啊。即係可能有危機有意識，覺得係呢個人危險嘅時候，但係你都中意噶嘛。咁其實個心真係沉一沉嘅。但係我亦都係真係想出於好心提個女仔，但係嗰個女仔唔接受，咁冇辦法。唔係你冇俾翻啲新聞個女仔睇？我冇啊，我就係錯在呢樣嘢，我淨係問佢想唔想知個真相，我就俾人打電話，係1月1號我俾人開年啊。咁係咯，咁冇辦法啦。咁你而家仲有冇嗰個女仔喺 Facebook 啊？佢 block 咗我相信。你試下咧，你應該仲有佢嗰個 Instagram 噶嘛？有，我冇追蹤佢嘅不嬲都，唔使追蹤佢。嗱，你 save 翻嗰條 link 咧，然後你放到 Instagram 嗰度咧，俾個 comment 佢，其中一幅圖，任何嘅 comment，你等佢自己 click 入去睇咯。係咯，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方法。係啊，同埋咧，我已經喺 Facebook 咧都講過噶啦。頭先即係俾咗個預告，大家今集其實除咗愛無界限會好似一個警訊咁咧去 remind 大家之外咧，我亦都附上咗即係另一個 status 入面，我都俾咗一條 link 出嚟嘅。就係喺 Google 打呢個人嘅全名嘅時候，可以揾到嘅搜尋結果嚟嘅。咁我喺嗰度咧，我除咗喺嗰度打字講咧，我依家亦都親身講一次。嗱，我而家咧就咁撚樣講撚晒呢條友嘅撲街行為啊嗰啲出嚟啦。咁可能咧識佢嘅人咧話俾佢聽，或者佢終有一日佢都會知道我咁撚撲街講佢噶啦。咁啊，斷佢衣食又要殺佢父母，即係佢呢仆街戲子可能六親不認嘅，我唔知啦。如果總之今日節目出街之後咧，我有啲咩事咧，大家聽眾咧就其實可以諗到。如果我有一日俾人伏擊咧，其實呢件事都有莫大關係咯。係我咁樣講，我覺得安全都唔一定啊。講真，喂，其實講真啦，你呢個節目咁多人聽咧，我相信有好多喺高登嗰啲巴打絲打都應該有份聽嘅。佢聽完之後打上去都唔一定會係我自撚幾 share 啦，喺高登呢鑊嘢。咁同埋不過咧，我會擺撚埋佢啲相，不過我會將自己打撚咗格仔先。唔使咯，我覺得因為頭先發現咗咧，喺 Google 圖片度都可以搜到佢張相。係啊，好多㗎。係啦，即係拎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名可以改，樣你變埋你就真係玩晒啦。我唔信你可以即係變咁多次。佢咧唔知啊，但係嗰陣啲報道咧，嗰啲女仔話佢似古巨基咧，我由頭到尾都唔覺。我識佢咁耐都覺得佢似李思捷嘅。唔好影水古巨基同李思捷啦，仲一個賤人樣啦，係咪先？好多 fans 喺度聽緊。好美好嘛，生沙實係咪？係啊，佢真係係咪咁樣？係啊，我真係睇完佢張相，睇完你兩個張合照之後，即係令我腦海中浮現呢一句説話。你知唔知我係好撚滾嘅？即係咧，我今日講出嚟咧，可能識我嘅人會聽啊，或者唔識我嘅人都聽緊。
但係我唔知啦吓，應該如果聽開我無界限嗰啲咧，都睇過我，唔多唔少都會睇到我樣，或者 like 咗 Open Media 就更加睇過啦。係有啲唔撚知佢係騙子嗰啲咧，咁我嗰陣已經知啦。咁啊睇到我哋啲合照係竟然間話我哋似樣有夫妻相，你知唔知我係滾撚到撲街呢單嘢？似樣啊！我會唔會同個騙子似樣啊？嗱，你自己要換個角度諗翻先，可能佢哋根本就唔知道佢係一個騙子，佢哋唔知。係啦，其二就係咧，通常都係咁樣噶啦，見到自己啲 friend 啊，同我新嘅男朋友、女朋友啊，都係要讚幾句。喂，你哋好有夫妻相。喂，大佬啊，你哋唔係喎，好撚直接嘅喎。我話哇，唔撚襯喎，你兩個。喂，咁唔係個個都係 Erica 啊嘛，咁有啲人係中意。即係讚下你啊，即係氹下你開心啊，咁樣，所以其實你唔需要因為咁樣而唔開心啊。可能分分鐘咧，我會其中一個就係你頭先講嗰紮撲街咧，我會走嚟同你講，喂，好有夫妻相，鬼知佢好眉好貌生沙濕咩？講真。唔係，但係即係你話幾 OK 喎，襯喎咁樣，即係順眼啊咁樣。佢個樣唔係歪嚟歪斜嘛，如果佢樣歪嚟歪斜，我唔會同佢拍拖啦，第一下。但係都冇論理由係有夫妻相，人哋形容到嘅話，乜撚嘢眼神似個下巴似個撲街咯，我下巴平穩過佢啦。可能個騙子望到你嘅樣，連呢個樣佢都模仿埋你咧，你覺得等你舒服啲啦，我哋係好襯啊咁樣咯，可能。撲街啦！我唔撚識講啊呢個人，即係，唉，正冚家產嚟嘅，即係殺哇！即係識撚住佢，你知唔知？我覺得自己人生好撚倒霉啊！你知唔知我幾撚灰暗啊？同阿天使 WhatsApp。我係咪條命俾人搞撚咗啊？到底點解會咁噶？咁咪咁好彩，你都係好快就已經即係發現咗啦。不過係咯，啲同學即係或者啲提我嗰個提我嘅人都話，我就真係好彩，即係命不該絕，條女都褲穿窿走，條女都喊住走，係得你一個。咁而我亦都係咯，唔知可能上過佢屋企嘅人多的是。見過屋企人嘅可能都好多，咁我都叫見過嘅。其實我唔係覺得呢啲係咩安慰嘅，係我都覺得自己未落搭之餘，仲有啲渣拿咁咯。所以你話呢個世界幾細啊？咪先？你話喺 Facebook，我當你幾千個 friend 又好都好啦，咁都竟然你 po 張相上去，有人都發現到咁樣，你話呢條友佢嗰個覆蓋範圍幾大？即係受影響嘅人有幾多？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 friend 諗 friend，淨係一個 friend 啫，仲要係你自己識，都唔係你哋啲 common friend 或者之前超冇拉楞嗰啲人。係啊，唔係 common friend。冇錯，係你直屬嗰啲 friend 都有咁嘅經歷，或者佢啲 friend 有咁嘅經歷都話得啱。佢厄運18區咯，我諗應該，即係我唔知歸納我去邊區人啦嚇，觀塘人啊定油尖旺人啊咁樣。咁咧而我個同學嗰 friend 咧係大埔。大埔唔知一條女定兩條女個朵湊晒，應該厄運18區㗎。我諗佢唔係分地區，佢總之佢就 Facebook 見到有聯繫咧，佢就乜都試咯，即係試咗先。但佢而家呢個我諗應該係似有錢女咯。咁佢仲唔加多幾錢肉緊嗱？頭先你嗰張咩戴戒指相，佢聽日影婚紗相添，我同你講分分鐘，你唔好講笑。係啊，佢都話唔係第一單㗎啦，又話送花又樣嘅，又好想同佢結婚啊，去求婚啊，係啊。仲有啊！屌你真係呢條友啊！俾你聽，佢可能真係知結婚唔 work 咧呢單嘢，但係我都有咁啱，我喺節目有講過咧，我想去奧脱福結婚，即係揾阿費 Sir 做證婚人好啊！奧脱福影婚紗相，跟住直落西班牙去 honeymoon 噶嘛。老尾呢條友咧就真係好撚識得投其所好咯。咁就我好中意睇波啦，就出咗名噶啦。咁如果唔係咧，唔會有台啊 Reggae 嗰啲客揾我上去，即係客串下。如果唔會發生呢啲嘢，佢咩咧？第一份聖誕禮物，真係我而家好撚仆街，我而家都着撚緊。嗰份禮物就係印咗碧基個名嘅波衫一件，扮自己睇波咯。成撚日夜鳩媽媽 WhatsApp 我咧，講下啲咩比數啦，問我有冇睇啦。跟住直頭再同我講，佢話費 Sir 咧我就冇信心，但係帶你去西班牙同埋奧脱福我有信心。咁我冇諗過咁快，其實我真係唔會咁樣衝勁得咁快，話嚟就嚟。咁跟住佢就話，不如我哋去西班牙旅行啦。咁我話好啊，即係我話咁我儲多少錢先啊？我去到都應該會瘋狂。咁我話我幫你俾啦，我唔使你幫我俾喎。即係佢話可能又係屌你呢條女咁撚樣嘅，點解會唔撚落搭嘅？其實都即係佢話我請你去啦，跟住我唔撚使你請喎。我話如果要你俾錢，我唔撚去喎。跟住之後佢話我帶你去見下碧基啊，真係咁講噶。我可以同你去巴塞個主場睇佢哋 training。
咁咧嗰陣我就為咗去睇美斯嘅，你去睇碧基嘛，我跪埋碧基都叫佢過嚟同你影相，一定得，即係好撚識投其所好咯。咁誇張？係即係佢啲完全係空頭支票開到好大喎，其實佢依家佢係學即係，我就不嬲我都係答佢，我話如果要你俾錢，我唔撚去噶啦。咁我都係預咗自己俾嘅，即係冇諗過上佢條賊船嘅。咁但係你話去西班牙，我就真係想噶嘛，不嬲都講緊頭號係呢個地方噶啦。咁咧同埋佢真係好撚得閒嘅，佢半夜3更咧同你講到譬如12點零1點，佢話佢要瞓啦，朝頭早6點鐘就 WhatsApp 唔知I miss you 啊乜鳩柒柒啊嗰啲亂鳩聲過嚟，send 到第5個咧好撚興嘅，第4、第5個咧就話人哋唔撚應鳩佢。一個正常人6點係咪瞓緊覺啊？我翻12點6點唔撚瞓覺，我去做乜鳩啊？佢話佢落街跑步，幾健康啊！哇屌！我真係覺撚得咧，佢係正常人係生活咧係唔撚適合佢嘅。佢係出嚟度假嘅啫，屌你完全真係監房嗰啲時間表。係咯，其實係咪真係因為監房呢個鐘數應該起身做晨操？係啊，佢真係人哋要去行操場，然後去食碗乜撚嘢粥啊，嗰唔知紅豆粥定係綠豆粥啦。佢戒唔到呢個生活啊！佢都仲要運動嗰啲好嘢，明唔明？佢真係出嚟係當度假嘅。你有冇可能6點鐘騷擾你條女瞓覺？如果真係俾你嘈撚醒咁點啊？即係正常，你明唔明啊？佢完全係適應唔到正常人啲生活㗎。如果唔係佢點會咁樣啫？6點鐘起身跑乜撚嘢步啫？佢都其實佢真係快撚啲翻入監房啦，係咪先？既然佢其實唔使驚啦，同埋其實佢已經就嚟有翻去噶啦。其實可能同埋咧，我真係唔係自吹自擂話我自己見識到啲人，其實亦都唔應該自吹自擂嘅呢啲位。我真係有身邊有朋友去即係入過呢啲地方，佢有一樣嘢真係出賣咗佢嘅。點解我會咁快就未俾人提就警惕到？佢寫聖誕卡嗰啲字真係好撚靚，連我啲同事都話佢手字好撚靚。佢話：哇！我呢啲字寫撚晒書法咁嘅，啲監房人先寫撚到。點解咧？點解咧？因為冇時，唔係，即係佢哋太多時間啦，冇細藝啊喺入面。如果你咧咁啱，即係衰啲講，你咁啱識到個人，男朋友好，女朋友好喺入面坐監，係好撚有詩情畫意嘅，寫撚晒，真係天天寫封寫滿600句的我愛你，係練字咁撚樣。嗰啲字咧係嗰啲撇啊、辣啊，完全係好撚仔細。即係有力嘅，你見到有書法根底咁樣嘛？完全嗰啲你喺電腦揾翻標楷睇，你係睇到嘅嗰啲字。係真㗎，呢啲自己喺個 Word 度打咗。係啊，咁我愛你啊，永遠愛着你嗰啲歌詞寫撚晒俾你，好撚得閒畫畫啦，跟住就通常真係嘅10個9個。仲有咩咧？佢同我去睇燈飾，佢無啦啦咁有個人賣唱，跟住見到人彈吉他，佢話：哎呀，我都想去走過去攞個吉他彈首歌俾你聽。跟住我問佢：我話你又知我識彈吉他？咁我本身我就學過嘅，不過好快擺低咗咁解。咁我你知我識彈吉他，佢話唔係，我唔知你識，你都識嘅咩？我識㗎，跟住我不過我唔叻嘅，我咁樣答佢。我話佢即係佢總之佢叻啦嚇咁樣，跟住心諗點解10樣監房興趣你中9樣嘅？係真㗎，你坐得耐啲咧，冇細藝彈吉他、寫字畫畫。佢又話佢畫咗張畫俾我，佢冚家產嗰張畫咧就喺 Google 揾得到嘅，唔知點解就係話佢寫去氹獄中，唔係喺獄中寫去氹嗰個被騙嘅女友，即係佢 copy and paste 咗，即係佢根本影撚咗俾我，有晒嗰啲 copy 有鋪排㗎啦，根本佢就基本上佢有個方程式啊，即係佢識每一個人嘅時候有個方程式，就算你 even 你篤爆佢都即刻可以反駁到，因為佢你都唔係第一個啦，係咪先？係就係，但係我曾經有諗過自己係咪一個例外嘅咁。你例外的短咯，個時間你例外的短咯，個時間係咁梗係啦，梗係例外得短啦。佢仲成日同我講啊，講波添啊，屌佢老味，佢叫 Taurus 啊嘛。佢識唔識㗎？其實少少咧，即係佢仲講到啲咩人打咩人，即係總之佢投其所。其實佢呢個人係乜嘢都識啲。係啊，最冧你知唔知喺 Facebook 講咩？整阿碧基張相，我好想照顧你喎，全冚世界都知我中意碧基啦。香港有幾多人中意碧基啊？你答我。真係我自己識嗰啲都唔會中意碧基，個個中意美斯，係啦，咁啊，總之咁樣啦。嗱，依家咧趁我諗，不過咧聽眾就唔會睇到嘅。你啱啱喺 Google 睇到嗰張相，咁係佢 WhatsApp 過俾我嘅，係啦。而呢張紙唔係呢張相係上緊咗報紙嘅。仲有邊幅圖畫咧？佢話我畫阿碧基俾我冇啦，冇兌現到啦。而佢呢一張圖畫就係喺監獄畫嘅，就唔撚知聲俾我做乜鳩。又話畫咗幅畫俾我，佢個冚家產呢張畫你上撚咗報紙，喺 Google 都睇撚到嘅，完全唔知 send 俾我乜撚嘢儀表。
唔用知啊，係咁樣啦。你哋有咩意見啊？喂，大佬，佢梗係 send 翻呢張俾你啦。我相信佢畫呢幅圖咧，應該都需要花費好長嘅時間。佢根本上就係留翻個 record 嚟 send 俾。佢復型嗰陣根本就百無聊賴啦。唔係啊，即係天使嘅意思係佢基本上就係每一個人都係 send 呢張，佢有個存檔啊，即係佢有個檔案喺裏邊。跟住我 send 呢張相過嚟，我覺得奇撚怪 ，send 張夜景俾我做乜鳩？佢話呢個係佢上次去西班牙嗰陣影嘅，不過我明明望到呢度唔撚知東京定台灣嚟嘅。咁我覺得係咪先好撚困惑啦？呢個問題係嗰度根本冇撚可能係西班牙咯。西班牙係咁嘅樣，梗係唔撚係啦！你知唔知佢仲撚諷刺 send 過一張相俾我係？佢話呢度就係西班牙嘅夜晚，我會帶你去咁樣啦。跟住我問咗佢句，呢次我真係頂唔撚順。我呢度咁撚似希臘嘅，呢度唔係西班牙，係咪希臘啊？我冇記錯啦，唔係佢話跟住話呢個係馬德里啊，係啊馬德里。跟住我話我真係問翻呢個，我真係出咗聲。我話我呢個咁撚似希臘嗰啲咧，咁佢冇撚答我咯。佢係咪肯定希臘啦？我就唔知啦，講真。但係就肯定唔係馬德里咯，肯定就唔係馬德里啦。唔係呢張相我哋係見過，我相信阿天使都見過嘅呢張相。呢啲可能又喺 Google search 出嚟嗰啲圖片嚟嘅，我覺得。係，即係所以咧呢個人咧真係不撚得了㗎，咁啊希望聽到呢個節目嗰啲咧就唔好聽咁簡單，真係 forward 條 link 出去，咁啊唔好俾身邊任何女性受害，因為咧嗱其實唔好話男定女啊，佢曾經係非常積極參與佢嗰條女啦嚇嗰啲活動咧，然後去識鳩佢啲 friend， 跟住點咧撻鳩人電話㗎，所以無論男好女好，呢集真係幫手拍硬檔 share 出去。係真係嘅，男女都有機會受害。唔撚到閪屌咧，都要立電話嘅呢條仔，佢正一冚家產嚟嘅。咁啊，所以你哋自己諗啦。所以佢一定好憎你咯，喺你身上邊佢攞唔到着數，跟住仲要俾你唱，仲要搞唔係，仲要搞佢喺一全神貫注嗰個 target 啊，首要 target 你仲喺度搞緊佢，你明唔明啊？首要 target 梗係咯，我費事俾人落搭就喂，你有手有腳高高大大冚家產去幾撚高啊？你知唔知？喂，其實佢真係好鬼蠢，你知唔知啊？1.78米啊，咁撚高大，有手有腳，有氣有力，做咕喱都可以揾到5嚿水一日，點解佢唔撚做要呃女人啊？易呃咯，嗜好咯。佢唔係真係以為自己靚仔青靚白淨啊！我未撚聽過，唔好意思，算啦都唔講啦，費事影衰古巨基同李思捷。係咯，其實佢講真，佢就係恃著自己有身高有樣貌易呃啫嘛，又食又叻，咪就係佢呢扎咯。係，同埋佢又有嗰啲即係甜言蜜語啊，加上佢有一個好大嘅 back up。係啊，真係厚面皮啊！呢啲嘢你都講得出，你識我2日話同我結婚，你冇撚嘢啊？佢就真係預撚住一個唔撚想結婚嘅喎。傻咯！講真啊，佢真係戇居啊！話你聽啊，佢好溝唔溝，真係溝條有錢女。你知唔知有錢女？佢呃完佢一鑊之後，佢嘅後果會係點啊？人哋阿爸阿媽定告到佢甩褲啦，追都追死佢啦！我唔知啊，我淨係知佢呃着我呢啲咁爛乜嘅咧，佢都唔會有咩好下場。即係我唔係有錢女嚟噶，我就算自己有，唔係我就算自己有，我都唔撚會跌俾佢啦。何況我冇，咁啊我真係好撚爛乜噶。我而家講真喎，越有錢嘅先唔會越容易俾錢條仔嘅，你明唔明啊？越有錢反而係越唔會俾喎，除非佢生得好樣衰啦。講真，即係冇人溝嘅，又生得樣衰嘅，喂，難得無啦啦有個青靚白淨高大靚仔嘅撲埋嚟喎，佢真係我唔知啦，我家境攬都攬唔切啦，我家境就比上不足嘅，咁亦都唔會方便喺呢度講，但係都有啲主持人都知嘅呢度，咁家境比上不足啦，咁但係比下都有餘嘅，但係。有魚就唔撚代表要跌俾佢咯，喂，我嗰啲魚我都魚得好撚辛苦噶，咪咯，咁佢咁撚豬不勞而獲，其實最好不勞而獲嘅方法咧，就係唔好撚出肉。你喺入面咧，準時定時定候，繼續跑步、沖涼、食飯、跑步、瞓覺，係有人幫你熄撚埋燈啊，幾撚好啊！呢啲生活喺邊度揾啊？有人煮撚埋俾你，熄撚埋燈，嗌你起身。咁樣好啊！你試下唔好撚起身啦，你咪試下唔好撚起身咯。喂，你呢個講法絕對係正確。我曾經聽過有人咁樣同我講過，佢話有人係為咗去應付佢嘅生活咧，特登犯事去坐監。其實好多一啲外籍嘅人士或者第二啲裔嘅人咧，係特登嚟香港犯案去坐監，或者特登係偷渡過境過嚟，然後衰咗咧。有啲亦都係尋求一啲政治庇護啊。
咁係真係會去揀坐監咯。係啊，咁我覺得佢係依家，我唔知佢做乜諗。我諗你講完之後，我諗佢都需要庇護，我諗佢都嘭嘭聲入翻去啦，真係。避乜撚嘢？我而家冇諗住生命危險嚟講啊！佢條撲街間啊，仆鳩我或者咧屌唔撚知啊！佢未得閒仆你，佢俾人揼咗。唔係分分鐘可能你講完呢條，即係呢今一集，跟住出到街之後有好多共鳴嘅人咧，組織個團體啊，係咪呢團火開始又嚟翻啊？即係都唔係08年嗰單新聞咁簡單，可能你而家講翻出嚟。如果你而家放埋上高登咧，嗰班高登嘅朋友一討論起咧，你知噶啦就。沒完沒了噶啦嘛，係咪先？高登人可以一夜將人哋小起，或者一夜將人哋捧起噶嘛？你見有好多藝人。我希望咧呢單嘢咧就即係我唔係借各位巴斯打嘅力量去幫我嘅，我係真心純粹想多啲俾人知道有呢啲咁嘅，亦都真係會遇到一啲咁嘅事嘅。阿 Erica 今日係一日行一線咯，我覺得係。我仲唔撚日行一線啊！提鳩條女，屌你俾人開連啊！仆街！我真係寧願佢真係聽到啊！我希望條女咧，其實就係我 fans 咯，依家嚇，起碼聽撚到我個節目咯。講真嘅，係啊！如果嗰條女係真係咁好彩，又聽開網台，聽開愛無界限咧，我諗難啲。咁你會好彩？我諗難啲，因為點解咧？佢條仔即係嗰個啦，阿苗生一定係會喺佢側邊嗰度咧，就會 block 晒佢哋，佢即係佢嘅 ex 啊！block 晒佢嘅 ex 所有嘅資訊啊 Facebook 啊咩佢，我諗嗰個女仔唔會見到你。如果嗰個女仔第一集聽開我嘅節目，咁就佢好彩咯，係佢好彩喎。係啊，我覺得你應該，如果你真係有心救佢咧，真係主動出擊啦，幫下呢個呢個幫佢老味咩？佢咁撚着迷。係咯，如果唔係佢聽日着婚紗照影咗相，你又好唔開心啦。唔係佢咁着迷，佢竟然間俾人哋睇，佢仲要坐喺條仔隔離擺到明聽條仔嚟打嚟屌鳩我喎。唔係，因為我真係覺得你到時你受騙完知撚錯，唔好撚嚟 at 翻我。嗱，講真啊，你又唔可以完全怪佢，因為如果我代入翻落佢個角色，我係完全不知情嘅狀態，但係你係佢個 ex， 哇，咁我都會覺得喂，你係唔係心不忿啊？特登走嚟同我講埋晒啲咁嘅嘢，都唔定嘅。講真，如果你反而你 send 條 link 俾佢，佢自己睇完之後，佢都仲咁樣沉落去嘅話，咁啊真係佢撲街啦自己。係啦，因為你就咁一開頭咧，就咁樣 send 一個 message 俾佢，即係就咁講你想唔想聽啲嘢或者諸如此類咧，咁佢就會覺得咦？關於隔離嗰項，學你話齋，佢喺隔離，佢肯定話：咦，你發生咩事？有個人咁樣同我講嘅，唔識咁樣。咁佢一見到你個名，佢仲唔心寒一寒，仲唔即刻打過嚟？即刻 WhatsApp 俾我。咪係咯，即係點解你要咁做？你唔好再揾我。我即刻影張相擺上 Facebook，跟住我終於脫離苦海啦！2013，你叫我唔好撚再揾你。如果我幾撚想你唔撚再揾我啊！你真係以為我會去安信幫你借錢？你戇鳩鳩。我諗佢而家已經忘記晒所有嘢啦，佢喺全神貫注喺嗰條女嗰度啊！佢話你唔好阻住佢搞呢條女。佢真係當我殺佢父母噶，不過佢呢啲人咧，因為我斷佢衣食嘛，佢覺得我殺佢父母冇乜所謂。佢呢啲真係六親不認嘅，衰撚到仆街，總之呢條仔係啊！我覺得佢會有天譴嘅咁樣。咁今集咧，呢個警訊咧，同埋我第一身嘅親身敘述翻我嘅經歷咧。希望真係可以提到大家小心身邊嘅人，小心呢個苗期字。有興趣嘅真係上 Google 揾下苗期字。不如講一講佢邊個苗邊個期同埋邊個字。苗翠花草花頭下面有個田個苗啦。打速成係廿田，係啦。咁跟住期咧就木字邊有其他個期，咁就木金啦。打速成即係棋子個棋啦。係啦，係啦。跟住字咧，佢真係改撚好啊個名，智慧個智。咁啊人日咯，打速成第7個好似係啦，咁佢改到個好名咯，不過佢啲智慧用彎咗啫。咁今集咧就星座停一停先，係啦，因為時間都差唔多，同埋要多謝翻標神同埋天使今集聽我發一封。咁下集咧，因為今集真係冇乜時間，下集希望你兩個俾翻少少 comment， 我哋延續呢個警訊，睇下我哋呢個警訊出咗之後咧有幾多 feedback 啊？好啊，或者下一集你同佢會有啲新嘅資訊再 update 下俾我哋咯。可能。就聽日出撚咗街，我收工俾人揼撚咗鑊添。好啦，咁今集去到呢度，咁講句拜拜先。好，拜拜。